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KB。而家呢，嚟到呢個東門啊，揾啲嘢食先。我哋而家呢，係夜晚9點半鬆啲，啲商場好多鋪都收啦，所以我哋決定嚟東門揾嘢食，因為仲未食夜晚，睇下有啲咩好食喺度。行到嚟呢度見到深圳東門百合里牛肉火鍋，上網睇呢間好似好出名，我試下先。百合里好似好多廣告我見。好啦，而家就坐低咗啦，啲嘢食都嚟咗啦，不過個湯未滾。呢個係一個2人餐嚟，咁佢就話煮熱咗啲牛腩，食咗啲牛腩先。而家試下個牛腩先。呢個就係個牛腩啦，試下好唔好食先。好食啊，好辣啊！好辣咩 ？OK 我覺得。OK 好食。而家試下個牛肉先。呢個啱啱加咗水，食完啲牛腩呢，就加水落去做鴛鴦鍋。我哋打邊爐呢，呢個套餐2人餐嚟嘅，只係包1罐嘢飲，因為我哋唔夠嘢飲呢，我哋就嗌美團，嗌咗手搖飲品過嚟。好得意啊，送埋2隻鴨仔，影唔到添，搞笑。呢個係手打檸檬茶嚟。而家食飽飯，去到酒店，而家 check in 緊，等緊攞卡。好啦，而家攞咗房啦。俾大家睇下間房先。呢間酒店點解我揀呢間酒店呢？我就係貪佢呢個特色，夠細間，一個人住啱啱好。早晨啊，而家係第2日嘅朝頭早啊，我哋又係食呢個 KFC 早餐。冇咗上次嗰個呢2塊雞夾埋嗰個。係咯。係啦，呢個係薯餅，跟住呢。我轉咗杯豆漿，因為佢好多都係本身跟咖啡，我不嬲唔中意飲咖啡，所以轉咗杯豆漿都好。所以轉頭咧要揸個幾鐘車去珠海嗰邊，所以而家嗱臨食咗個早餐先，轉頭見。我哋啱啱食完早餐啦，而家準備開車去下一個景點。下一個景點喺珠海嗰邊，但係而家係深圳。睇一睇個地圖呢，我哋而家喺深圳呢度。我哋下一個景點呢，係珠海，要揸1個鐘頭9個字車。好，我哋轉頭再見。好，揸咗個幾鐘頭車嚟到我哋第一個景點啦。呢度係珠海好出名嘅情侶路，影俾大家睇下先。呢條就係情侶路啊，出邊係一個沙灘嚟嘅。咁呢度有個景山公園啦，景山索道，一陣間就上去玩呢個。跟住呢度有個小賣部，買啲嘢食同埋小朋友嘢。啱啱呢就買咗飛啦，咁就而家坐呢個纜車上去。坐咗上個纜車上邊，呢度係可以睇到成個景色。唔知見唔見到港珠澳大橋，都喺附近。跟住下
邊上緊嚟呢啲就係嗰啲滑索嗰啲車，一陣間就坐呢啲車上返落去。有隻貓貓喺度啊！請勿逗餵野貓流浪狗。但係呢隻貓貓好得意喎！哇！好惡啊佢！ Hello， 呢度有個影風景嘅打卡位啊，排隊打卡先。行到上嚟呢度咧，呢個位叫做望月亭啊。睇下個風景先。嘿，綠豆老冰棍，小時候的味道。原來呢個就係小時候的味道。呢個就係叫做海澎雕塑啊！呢個，然之後有啲情侶鎖。你喜歡索道還是滑道？我喜歡和你在一道。呢度又有隻貓貓啊 ！Hello。係啊，我冇嘢食啊，冇啊，冇嘢食喎，哥哥冇夾嘢俾你食。冇罐罐啊！啱啱咧就坐完呢個索道落嚟，呢個索道呢啲車走晒啦已經，就係嗰啲車啊。咁但係頭先冇影到，因為咧坐嗰個索道要長期隻手撳住嗰個掣，所以就冇手揸機。呢度就係頭先我哋坐纜車嘅時候望落嚟見到嗰個水池。呢度就係麗莎花園啦，即係頭先我哋纜車望落嚟嗰度。而家呢度可以望返上去，就係纜車同埋個滑索。壓出去嘅分啊！一影佢就屙尿。呢個鹿啊，上次嚟咧係草泥馬嚟嘅，今次唔知點解係鹿，次次都唔同嘅喎，一大一細。行到邊咗？好搞笑。你仲睇嘛？仲睇唔睇？呢度有個打卡位，景山公園。我哋好彩今日閒日嚟呢，就冇乜人。如果假期嚟嘅話呢，就會好多人排隊影相。我哋行緊 Miniso 啊，見到有呢個好得意啊！呢把遮60蚊，但係買嚟冇用。你睇下幾襯我件衫，好襯我今日件衫，肉桂狗。又見到肉桂狗啊！肉桂狗公仔啊，好想買啊！但係我篋冇咁大個位啊，80蚊呢隻公仔。揸車過咗嚟呢個沙灘，因為咧其實頭先嗰個景山公園同呢個沙灘咧，雖然係同一條路，但係其實都有啲距離。揸車過嚟都成2公里，所以就費事行啦。咁啊揸車過嚟。前面嗰個就係情侶郵局啊，一陣間行過去睇下先。好彩我醒目，帶咗對拖鞋嚟。如果唔係波鞋入晒沙，真係大撚鑊。試下行落水先，啲水會唔會好凍㗎？好驚喎，好驚喎！
哇，好凍喎啲水，好凍啊！上翻嚟先，笑死！原來都有啲人喺度 cosplay 啊！頭先都見到有幾 pair 人喺度 cosplay 影相。而家咧慣咗咧就唔覺得啲水凍 ，OK 好舒服啊！而家有人喺度影緊婚紗相，我見到對住後邊就係呢個愛情郵局啦。愛情郵局。谢谢，很好看，真的很好看。而家夜咗咧，先至見到嗰個港珠澳橋前面，因為頭先日頭咧太光，同埋個天氣都麻麻地，所以就睇唔到。啱啱就嚟到呢個海鮮街啊，灣仔海鮮街啊，泊低咗部車。呢度睇下有啲咩食。呢度出名就係啲海鮮加工啊，我諗應該類似西貢嗰啲咁。啱啱行咗一陣，呢度條街好長，好多間呢啲海鮮加工，我都唔知邊間好食喎。有冇啲咩推介呢？邊間好食呢？上網淨係推介呢個海鮮街，冇話邊間特別好食。我呢度有個地圖，真係好多間喎。究竟邊間好啊？海鮮街入口，行到入嚟呢度買海鮮嘅地方，你哋好積極咁樣去 sell 緊我哋啊！我都唔知買邊檔好啊！呢度都係一辣，都好多海鮮選擇喎。呢度推介就係膏蟹同埋瀨尿蝦，跟住我加咗2隻大閘蟹，啱啱。夠啦，夠食啦，咁個人。夠啦，買咗好多啦已經，應該夠啊，唔知食唔食得晒添。我哋啱啱買咗一大袋海鮮啊，而家去睇下揾人加工，睇下邊間好先。啱啱就落咗單啦，叫人加工，有蟹、螺、鮑魚，呢個係椒鹽瀨尿蝦，呢個係薑葱炒蟹。我掛住食都未得閒影啊！有清蒸大閘蟹，跟住呢個係咩啊？突然間唔記得個名。聖子醬爆聖子王，係啊！瀨尿蝦、薑葱炒蟹，呢個係咩嚟啊？呢咩名堂嚟㗎？嗰個鹽焗花螺。呢個係花螺。花螺嚟。哦，鹽焗花螺，好。終於嚟啦！最後一道菜就係呢個鮑魚。